大家好，我係潮英音樂武哥。今日咧，我哋就介紹呢套 MX3呢套組合咧，佢係點樣嚟錄音、評分同埋語音點歌嘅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呢部機買到依家都好多噶啦。跟住有啲粉絲咧就係比較簡單，就係用藍牙輸出接到我哋呢部 MX3藍牙輸入。佢接咗之後咧，佢可以正常點歌、唱歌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 MX3咧，佢個麥就係配 MX3嘅，佢唔係配點歌機嘅。跟住咧，所以佢藍牙連接咧，佢就係有聲嘅。如果咧，我哋係呢部點歌機咧，如果係配咗兩支麥係藍牙輸出嘅，麥係冇聲嘅。跟住咧，有啲粉絲咧就佢知道有個錄音功能啊嘛，佢點咗呢度錄音，錄咗之後係冇聲嘅。咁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要錄音咧，就必須我哋嘅 MX3佢嘅輸出要接到我哋點歌機嘅輸入，佢先至去錄音嘅。所以咧就係要駁線嘅咯。所以有啲粉絲如果需要用到錄音、評分、語音點歌，就一定要駁線。點樣駁線咧？我依家同大家講下。首先，我哋就係需要用到三樣嘢。第一就係呢條1分2嘅，大家睇到啦，1分2嘅呢個3.5對蓮花嘅線。第二條咧就係呢條同軸線。呢啲咧喺點歌機同埋音箱係有配嘅，大家買咗之後有配嘅。仲有一個呢啲轉接頭6.35轉蓮花頭，呢個喺點歌機入邊嘅配件係有配埋嘅。好 ，OK， 我而家就教大家話點樣嚟連接。首先咧，大家睇到，我而家搞出嚟，大家睇睇。好，我而家就係接咗一條電源線嘛，音箱一條電源線，點歌機一條電源線。跟住咧，我哋係咁樣。首先咧就係呢度咧 AUDIO output、AUDIO OUT 輸出，呢個就係叫音頻輸出。好，音頻輸出接到邊度咧？就接到呢個3點頭咧，就接到呢度 AUX 輸入，AUX 輸入咁樣插落去。插咗之後咧，我哋呢條線咧係咁樣，呢個轉接頭咧就插喺呢度。插上去之後咧點做？就係呢度係有個大家睇到話筒、麥克風語音輸出、麥輸出，就呢個黑色嘅呢個右手邊插落去。跟住咧另外一邊咧就插喺邊度？MIC 1或者2都得，我哋插1。好，你遠少少俾大家睇。我哋依家就係駁呢啲線就夠嘅啦。大家睇到 AUDIO 輸出接到呢個 AUX 輸入，跟住咧呢度嘅麥克風輸出接到呢度輸入。OK， 就咁樣就搞掂啦。就需要咁樣一條電源線、一條同軸線、一條3.5對蓮花線，咁樣咧佢所有功能都全部可以實現嘅啦。跟住咧我哋點歌機。呢度咧就係接一條 HDMI 線咯 ，HDMI 線插落去。好，插咗之後，我哋遙控呢度咧，電視機就選擇信號源 HDMI 2咧。我依家插咗 HDMI 2嘅，好就出嚟啦，有畫面啦。有畫面之後咧，大家聽下，我依家播放係冇聲嘅。點解冇聲咧？因為佢仲要一個音頻輸入選擇大家睇到輸入選擇，我度依家點 ARC 模式 ARC。藍牙模式、藍牙 U 盤模式、U 盤 AUX 模式，就呢個模式就有聲啦，而家就有聲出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正常呢度咧調到22差唔多。好，暫停。而家咧就係咁樣啦。我而家攞嗰支咪出嚟俾大家。OK。跟住咧，我哋撳呢個調音，大家睇到，因為我哋而家錄音咧，呢度都要調一調嘅。咪嘅混響調到28，混響嘅延遲調到22，咪嘅高音1，低音0，咁嚟調節咧，等我錄出嚟啲效果就好靚。我而家試下，跟住呢個咪都好靚。OK， 我而家試下點一首歌示範下俾大家。首先咧，我哋點呢個錄音點，我而家係冇錄音嘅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個係空白嘅。我而家點一首歌，點一首 OK， 我而家點呢首歌嚟唱啦。Hello， 開始錄音，得啦，我呢度未開始錄音，點錄音？開始錄音啦，而家開始錄音。半場，我上到半場 ，OK， 好，開始錄音啦。荒涼的念頭，找一封愛多難求，愛我會好好把握。OK， 好。我而家就停
停止佢就出嚟啦，就喺呢度。跟住咧，我哋一點佢就出嚟啦。大家聽一聽呢個咪聲，依家錄出嚟嘅聲音。半槍，睇個半槍。OK， 好，開始錄音啦。而家開始錄音。慌亂的念頭，找一份愛多難求，愛我。OK， 錄音成功。我會好好。跟住咧，成功咗之後咧，佢呢度有一個大家睇到啦，生成 QR 碼嘛。呢度生成咗之後咧，有一個 QR 碼，你點咗之後咧，你就 send 俾你嘅朋友。好，仲有一個咧就係語音點歌，依家又可以用嘅啦。之前咧，你如果係用藍牙輸出接到 MX3咧，佢係唔可以語音點歌嘅，因為佢個話筒輸出冇到呢度嘛，佢聽唔到指令。好，我而家試一試俾大家聽啊，語音點歌。幫我播放。已為您開始播放。來一首劉德華的歌。已為您找到。第三首。即時出嚟嘅。退出頁面。OK。幫我伴唱。切原唱。塞詞嘅，呢個唔會延遲嘅。暫停。幫我暫停。已暫停。OK， 所以咧，你如果咁樣連接咧，就所有啲功能全部有噶啦，就評分、錄音同埋語音點歌全部有。OK， 我哋呢個功能就介紹到呢度。有啲粉絲如果有其他唔明嘅咧，包括啲調音咧，你唔係幾識，你可以問我，好嘛？OK， 唔該晒，拜拜。